如果一模一樣啦，咁最尾你相唔相信最尾係確實係睇相呢？如果大家係一樣，即係同見工個道理一樣咯。我哋嘅功能呢係俾個武器爹哋媽咪，好落力捉到阿仔仔嘅感情啲嘅，即係佢可以好快就同佢 warm up 到，好快引到佢笑啊！好多相都好開心咁樣咯，影到滿意個。近年唔少影樓主打影小朋友呃 like 嘅面試相，聲稱一張好嘅相有助入名校。呢啲相喐啲要幾百蚊，甚至成1000蚊一打，到底有咩咁巴閉啊？我哋就帶個小朋友去試影下。而呢間位於屋村商場嘅影樓，賣點係諾貝爾獎得主楊振寧都幫襯過㗎，價錢都有翻咁上下，堪稱全港最貴，要成980蚊一打㗎。攝影師事先叫我哋帶定幾件衫，等佢幫我哋揀。嗱，想大個呢，呢個傾向係大個啲嘅，但係想活潑嘅表達呢個。係啦，好啊，幾好玩啊，係咪啊？嗱，飛上去啊！有人唔見咗，一、二個半、3，去咗邊啊？等我打個電話叫佢落翻嚟先。咦？點解會咁㗎？再起 BB， 再起 BB。哎呀！哇！咦？你睇到啲咩？攝影師好落力同小朋友玩，又扮鬼扮馬，影足40分鐘。980蚊啦，有一打細相巾㗎啦。其實好幾年冇加過價，一張相啫喎，咁貴。你可以咁理解，係我哋明白㗎。有家長覺得好值得添，交俾呢個面試班都未夠嘅錢嚟嘅，呢個係確實。譬如買隻鞋仔啊，買隻靚嘅衫啊，去面試啊，都未夠嘅錢嚟嘅，係真係對得住佢。選香港先生、香港小姐去睇相啊，你靚仔收你，一定唔係。其他可能會講話，我哋係唔會睇相嘅啩，咁點解要交呢？如果一模一樣啦，咁最尾你相唔相信最尾係確實係睇相呢？如果大家係一樣，即係同見工個道理一樣咯。我哋嘅功能呢係俾個武器爹哋媽咪，好落力捉到阿仔仔嘅感情啲嘅，即係佢可以好快就同佢 warm up 到，好快引到佢笑啊！好多相都好開心咁樣咯，影到滿意個。